係啊！你哋季軍啊？冇啦，好叻咩？係啊，好叻，好叻。咁啊幾叻嘅，喂！嗱，下個禮拜你哋仲有比賽嘅喎。知咧？係啩？係咯。前面你咪知咯。係啊。係啦，喂，今日開唔開心？開心咯，季軍。辛唔辛苦？辛苦啊！係啊，呢個辛苦。有片㗎你。出嚟。你有片㗎。呢個好辛苦啊呢個。嗱呢啲啊冇嘢，呢啲食得健身煙多呢啲。喂，咁啊〜今日啲槍生唔生性咧？啲氣動嗰啲好生性，生性。眼再整槍我仲話生性。生性㗎啦，整一次喎。係咪啊？偉哥入嚟，偉哥。係。你今日做咩唔打？我坐低先。好。誒點解要坐低？我好驚喎。大佬嚟㗎嘛。唔。多謝。喂，做咩唔打今日？我今日幫佢哋做 engine 㗎嘛，做 engine 嘅，support 啊，即係加油，佢每日加油，我哋啲咩都靠佢。咁你今晚係咪咩四季火喎？四季酒店啊！咁啊，希望下個禮拜見到你哋啦，又用嗰啲新名再嚟過啦。改名，有啊，但係其實 Remax 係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叫 Remax 知唔知啊？可以講嚟聽下，但係我啲讀者唔知啊。其實 Remax 係調翻啦，唔係調翻轉傳係咩 ？Gamma 你知我唔識英文㗎，本中文雜誌嚟㗎嘛。咁你下個禮拜嗰啲咩奔馳小組會出翻嚟啊？唔係都係 Gamma，都係 Gamma。唔係啊，我哋跟翻我哋打，跟翻你哋打 TVB，OK。要翻 TVB 啦 ，OK。咁啊，今日 TVB 有機會啲嘅。係，我知道。有你喺度啊嘛，有你喺度啊，得，OK。喂，今日辛苦晒咁多位啊，恭喜晒咁多位攞到季軍，咁啊努力，咁啊即係下個禮拜希望再見嚇。